蘇羅勁大喎，肥都有肥，你乾咗都咁肥喎，你諗下。點解坑蘇羅唔要嘅？蘇羅正啊！係咯，你講得啱，嗰個彩咁偉大嘅，你咁鬼肥喎，坑嚟抵死嘅。但蘇羅唔見得咁俾咗地袋咯。有細嘅，我有大嘅。呢度先舒服㗎嘛，整地，因為有乜磨跑嘛你哋。呢度最深啊！呢度深㗎？呢個位深啲咯。你唔好落嗰個位啊！嗰個位傾到爆啊！咁咪睇嗰個位，我見到條魚咯。你唔好落嗰個位。我見到隻蟹咯。啱啱買咗個位啫，我呢就係上架度喺度用㗎咋，一落第二手落，跟住之後塞咗落去就扯落。第一手落我見到佢見到隻蝦啦，見到隻蝦，佢又就冇晒，又咬到爛晒。第二手落嘅時候咧，都冇蝦嗰度，即刻就扯。我有經過呢個位啊！有啱喎。咩呢度唔快啲開工？嘅3、4條，冇嘢。大唔大先？你咩位啲大先？手板咯，有啊。有。執得落你嘅手指尾嘅個魚嘴。呢個位都唔多嘢傾，即係你落去都。因為其實咁樣講啊，正常呢度一直出咧係冇嘢傾嘅，因為呢度有啲時個個都係行中間要坐，所以佢唔放嘅啫。所以你呢度打出去咧就唔錯。啊。因為佢你一睇嗰個位咧，佢個佈局就係兩邊行中間呢個行，即係佢方便人行呢個行出嚟咧，佢呢度仲可能覺得唔會放水落，所以正常係 OK 嘅。大泥媽 OK， 呢條。即係你釣唔晒4條，你咪撚收，咪撚走。係，冇錯。唔係，但係呢條下邊有條打橫嘅欄，唔知咩？唉，我下次我帶我聽過，我高清聽。你我買咗2個啊，有個電視機仔壞咗，有個電視機仔壞咗啊！我而家有2個 cam 頭。你呢度都可以做高清喎，你睇個 cam 啫嘛。哇，烏頭都有呢個位。哇，真係喎，烏頭嚟嘅喎。喂，劉俊康，烏頭啊，大烏頭。知。啊，你做咩啊？喂，呢個位有料到喎，泥灣又有，烏頭又有。喂，你過嚟睇，你過嚟睇。我想講，我唔記得攞，好似漏咗袋藍嘅膠喎。咁你都殘嘅真係。即刻踩架車過去攞翻咪得咯。喂，你攞我袋裏邊嗰啲啊？即刻踩架車過去啦，好近啫嘛，有單車有成，我行就死啦。南哥仔唔係導航嘅，領航員嚟。係㗎。呢個馬頭仔真係舒服，靜靜地。不過你哋住呢度好啊，夜晚黑走嚟呢度玩幾粒鐘。夜晚黑呢度蝦年多。即係好似阿肥仔咁，夜晚黑咧放咗學走嚟玩幾粒鐘，日日都係咁樣釣嘢釣。釣撚到咧，佢屋企嗰間屋企，佢間屋咧攞嚟瞓覺嘅，食好多都喺出面。幾多條
條。過筋一定過筋，一定。識抄底啊！抄仲睇唔睇到啊？喺度。哇！呢個位先多。